Hello，我哋今日去 Melbourne 去睇 Rafa 嘅活動，24小時。咁啱啱我哋過安檢嗰陣時發生咗一件事。如果大家嚟悉尼玩呢，要注意一個事情係悉尼機場嘅安檢機全部都係 CT 機嚟嘅，咁佢其實係會破壞菲林嘅。一次就會，即係當然取決於咩菲林啦。我個菲林喺個相機度咧係影咗25張，即係仲有11張未影。安檢嗰條友咧係都唔肯幫我手檢台相機，哪怕我即係你撳2張，我覺得冇所謂㗎。佢話相機屬於 machine， 必須要過機，哪怕入邊有菲林都係。但係單筒嘅菲林，即係仲有個包裝下邊嘅菲林係可以手檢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手檢嘅方法其實係攞嗰個試紙 check 有冇爆炸物，點解唔可以 check 埋相機咧？其實係可以嘅喎。關鍵係佢其中我哋叫 supervisor 嚟之前咧，嗰個安檢人咧指住台 CD 機上面唔好過 film 嗰個，老公話 this is film safe。如果大家只係嚟悉尼玩咧，入機場之前將相機入邊未用完嘅菲林，包括Polaroid， 包括 Instax 乜嘢都好，用晒佢。咁我哋要 triple chocolate 同埋 Valentine's 加波波。每一個，要唔要2個 tennis ball 啊？一個得啦，係咪？我覺得你 Rosary 又排唔到，又排唔到，應該買翻2個。好唔好味唔緊要，係報復性嚟嘅。已經冇咗一半啦個 tray。我見到啊，黐線。Hi, can I get 2 of the tennis ball and also a triple chocolate? One tennis ball and the Valentine? One Valentine. Yep. And then I'll also get 2 cups of flat white. That's all. Thank you. Thank you. 係好重拉味。上個 cream 鹹鹹地，佢真係其實幾好。咁好彩點咗2個啫，都係你決定，你又聰明。但係佢呢次經外營銷做太過咯，我覺得觀感唔好。雖然最後賣到咗覺得好味，但係都係覺得觀感唔好。我諗佢 AO 嘅時候做多啲啦。佢頭2日做1 tray 注水，我覺得可以接受，但係你後尾話所有 location 都開始做，就佢淨係 limit 就係個咩 tuck drop 嘅時候咧 OK， 因為 tuck drop 淨係一個細嘅 pop up，pop up 就係第1 tray 我會 fine。呢個係玫瑰同士多啤梨啊，係咪啊？叫 Valentine's。Strawberry rose jam, strawberry cream。哇！佢入邊嘅jam 好靚啊，即係佢有玫瑰花瓣，有士多啤梨，好明顯嘅層次咯。然後呢個開 show 開得好靚。好似冇咗啊9點半就已經賣晒，佢排隊入嚟用咗1個鐘。咁佢話8點鐘開門，9點鐘開始賣個波波啊嘛。咁你相當於你必須要8點半之前到，但係你又唔可以早於8點之前到，即係只有8點到8點半之間呢個時間過你排1個鐘，咁就啱啱好到你有。散咗啊！最近嗰個數太重啦。呢個跌得太交關，要分你。話諗到我上學見我咧。邊個頂㗎啊？你覺唔覺得我哋喺呢度食嘅3隻味都比起 Roseberry 嗰啲好味啊？嗯。包括朱古力味都係喎，包括士多啤梨味都係喎。嗯。點解爭咁遠嘅？佢已經同一個國家咯，我唔知點解可以爭咁遠咯。我哋去嗰個乜鬼嘢 Omo。我已經飽啦。我睇下嗰間嘢喺邊。要往前行個80米左右。Double matcha latte, please, cannelli, and then a Earl Grey ganache cannelli, please. Thank you. Cheers. Thank you. 呢個係 double matcha，然後呢個係 cannelli， 呢個係加咗 Earl Grey ganache， 呢個係普通版。呢杯嘢係幾好飲，唔流咯，其實好解膩嘅呢杯嘢。我本身諗住要個 long black 或者 Americano 咁樣咯。點解啊？即係解膩啫嘛。佢哋呢間店嘅 cannelli 啊，個組織幾好，比較均勻嘅組織，然後個殼咧係好硬嘅，夠硬身嘅。Jeffrey 你試下。
係我會想佢嘅雲呢拿味再濃啲，但個火候把握得非常之好。幾好味，冇燶，出邊脆脆，裏邊都係仲有 fluffy 咯。第二粒呢個咧係佢哋加咗 Earl Grey Ganache 呢一隻咧，佢係個 Canelli 入邊都加咗 Earl Grey， 所以唔單止係面頭一篤。呢隻 Earl Grey 非常之好食，而且因為落咗茶葉，所以一啲都唔腍。你中意原味多啲定 Earl Grey 多啲？我中意 Earl Grey，我唔驚而家食漏咗。好味！我哋而家去邊啊？鹹仔、墨丸腩肉、生小辣、胡辣湯，好紅啊！跟住有紅或者着紅。我都覺。係咪啲辣？我都覺，佢好似比平時生小辣，或者我哋太耐冇食過。阿婆做錯啲乜嘢？你要吉佢。果然係今日影啊！哇，好多人趕緊過去啊！啱啱前面係勁多閃光燈咯。最背景板，我係最紅色，好搶眼。哇！咁多人嘅，應該入嗰間喎。咁多人嘅。哇，係。咁我而家咧就周圍逛下，睇下有乜嘢好買，然後逛得差唔多啦，再翻去同 Jeffrey 交換。啱啱最大間 AO shop 排晒長龍啦，我哋去 RLA 樓下嗰間睇下點樣，再做決定。呢間都唔係好多嘢剩啊，就得最樣衰嗰幾隻帽。而家順便過嚟 Macca Pro Shop。Hi, can I get a Shack Stack and then I'll get cheese fries? Cheese fries? And then a macadamia shake. Shack Stack 同埋 cheese fries. Alright everyone! Mexican flag on 3! 1, 2, 3! Yes, baby! 22 Grand Night of Legends. It's where with passion, try your best in every single moment, be 100% focused. Welcome back to Melbourne. Thank you so much. 太耐冇打。覺得點？又係有啲尷尬，不過攞到個波。佢問你咩12年前啊？啊！答過個一個 interview 裏邊答過乜嘢問題，乜嘢答案？就係嚇。唉，你有冇想到如果今年男子冠軍係 Sasha， 女子冠軍係 Rebecca，program 必買。 God damn it! Why am I here? 我哋而家喺度做咩啊？食西北風你想邊個贏？ Alcaraz， 主要係因為上 Rafa 頒獎俾 Alcaraz。係，我哋而家翻到咗 Kia Arena， 因為實在係太凍啦嗰個草坪。我哋轉移陣地，離開咗 Kia Arena，因為真係好鬼凍。而家比賽咩情況啊2-1 Alcaraz 領先，而家呢個10年 Deuce 丟咗幾多次咧？又變翻 Deuce， 又 Deuce， Deuce 咗7次。想點？雖然我唔想 Rafa 嘅紀錄俾人打破，但係因為係 Alcaraz 贏，
然後 Rafa 頒獎，所以就係前最後生 Career Slam 紀錄保持者同現在啱啱打破紀錄嗰個人頒獎，所以我覺得呢一層嘅意義都非常之大咯。嗱，呢個呢就係一個70年代嘅老式照片亭咁嘅嘢啦，然後咁佢所有嘅相呢都係黑白真嘅菲林，即係佢唔係數碼印出嚟，佢係真係即刻去曬嘅黑白菲林 photo booth， 佢就要8蚊，然後佢只收1蚊2蚊銀仔。有冇 feel 到佢濕濕地啊？係喎，就係啱啱 develop 完咯，不過最後一步一般都係用水，所以冇所謂。